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火炭銀禧花園睇樓，單位係一個兩房間隔，實用面積498尺，有客飯兩邊廳同埋對流窗。廚房、廁所間隔方正，實用有窗。屋苑有泳池、球場設施。屋苑對面就係火炭火車站，一條鐵路線貫通港島、九龍、新界內地。隔離就有商場、食肆、超市、街市、彭福公園。有興趣就約我睇樓啦！